用2萬幾蚊將原廠避震換個國產避震，係咪傻仔咧？大家好，又係我港車北上小新啊！今日咧好開心咧嚟到珠海咧，就係咧做咩咧？係幫我部 Tesla 咧裝一個氣壓避震啊！其實我想裝好耐㗎啦。雖然咧我嗰部 Performance 版嘅原裝避震咧，其實喺操控上咧都好好，但係有陣時咧都會覺得咧佢會比較硬咗啲啦。咁同埋咧，唔知大家覺唔覺啊？去到珠海啊，或者喺大陸有啲停車場咧，係會比較斜啲嘅。咁如果你架車咧係裝咗一啲嘅 body kit 咧，咁有陣時好容易刮到底啊。咁但係咧氣壓避震咧係可以調節嗰個升高降低啊。咁所以咧會方便好多。咁啊，而家咧個廠家朋友咧已經將咧嗰批貨咧即係送到落嚟啊。咁我哋一齊落去睇下，好唔好啊？哇！這個厲害。點解會揀田克呢個品牌嘅避震咧？因為佢有幾個賣點咧吸引到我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咧，其實佢呢一部電腦啊，咁佢部電腦咧係可以咧係直接咧連接翻咧 Tesla 嗰個主機嘅。咁所以佢可以操控到咧呢個避震咧嗰個軟硬啊同埋升降咧係直接咧用翻 Tesla 個主機嚟操控。因為我見過有其他牌子咧，佢嗰個氣壓避震咧，其實係需要用個手機嘅 APP 咧嚟到控制。咁但係我覺得如果用翻 Tesla 個主機咧，個體驗就會好好多咯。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咧，佢嗰個本身咧係原位安裝啊。咁我哋睇下咧，哇！佢呢個咧係佢個前避震嚟㗎。咁啊，廠家講咧，其實佢用嘅材料咧係同波子個 Panamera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其實個質料啊各樣嘢都做得好好啦。咁同埋佢亦都喺原位無損去安裝啦。咁啊，第三個賣點咧就係咧，其實好多人咧裝氣壓避震咧，其實都會咧可能喺個車尾箱咧會佔用一個好大嘅空間。咁但係咧田克呢個牌子咧，佢係做得好好嘅。咁佢咧嗰個氣管咧，其實咧好細個㗎，可以係睇到呢度，佢係隱藏翻喺個車底度嘅。咁亦都咧可以跟翻原廠嘅螺絲位咧嚟到去安裝，唔會影響到架車。咁啊，期待咧裝上車睇下佢係點樣。好，而家咧師傅啊開始拆嘢啦。咁啊，我哋睇到咧，咁啊呢一個本身嗰個避震咧，咁啊就其實佢個接位咧全部都係跟翻原廠嗰個螺絲孔嘅，所以一陣間咧佢就會將原廠嗰個避震咧拆翻落嚟，就可以直接喺度咧咁樣裝翻上去。咁啊，睇下究竟裝成點樣啦。今日個氣壓避震咧，終於搞好咗啦。咁啊，而家咧揸出嚟咧，試下個 performance 係點樣咯。一齊試下。都揸咗一段路啦。其實呢架車咧換咗呢個氣壓避震之後咧，俾我個感覺咧，我覺得咧係會舒服咗都幾多下嘅。揸咗上高速之後咧。咁其實咧，佢因為佢本身有一個 CTC 嘅系統喺度啊，咁佢會自動去適應調節咧嗰個軟硬。咁我行高速啊，或者經過一啲嘅駁口位啊嗰啲咧，咁其實好明顯有好大個分別嘅。即係之前用原裝嗰個避震咧，就會即係嘣嘣咁樣兩下。咁但係而家咧就會其實即係會有個彈性啊，有個吸震嘅效果都明喺度。咁啊問過坐後排嘅朋友啦，佢哋都會覺得係真係舒服咗好多嘅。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個彎位上面啊，因為原裝車咧，其實我覺得原裝 P 版嗰個避震其實都幾好嘅。即係如果你話做操控上啊、入彎啊，其實佢個支撐性啊都其實可以做到。咁同埋俾到信心你係比較高速少少入彎。咁啊，而呢一個氣壓避震咧，但我都好驚喜喎。其實一樣，其實佢俾到差唔多嘅支撐性嚟。咁但係咧，佢亦都係個舒適性咧係提升咗嘅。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而家咧國產咧嗰個避震咧做嗰個功力咧，我覺得都係已經係升級咗好多。頭先揸咗一轉啦，咁其實試咗呢架車咧，
咁啊，呢個氣壓避震咧，佢提供咗一個好好嘅舒適性，但係其實個操控性咧，其實佢同原裝咧呢個 Performance 版咧，其實可以做到一模一樣，係非常之驚訝嘅。嗱，頭先喺市區嗰度有試駕過啦，跟住又上 highway 又揸過啦。咁啊，整體個感覺俾我係點樣咧？如果你係本身揸緊 Model 3或者 Model Y 嘅 Standard 或者 Long Range 版嘅車主咧，咁我會覺得咧換呢個氣壓避震咧，應該係會幫到你嘅。首先，佢嗰個支撐性、操控性同埋個舒適性咧，佢都會係對你架車咧原裝嗰度咧係有一個提升。咁但係如果係 Performance 版嘅話咧，就真係睇你需要啦。咁如果講操控性咧，我覺得係差唔多。咁但係咧，佢真係會俾到一個更加舒服嘅感覺你。而我自己咧會更中意係咩咧？佢有一個升高降低嘅一個功能，咁可以用原車車機咧去調整嘅。嗱，咁而家咧其實我係調校咗個 Standard Mode 啦，即係跟原車嘅避震高度一樣啦。咁其實佢總共可以有5個模式嘅，即係佢可以有個舒服啲嘅，咁啊就會再高少少，或者有個 Sporty Mode 嘅，咁佢會再撈低少少。咁如果泊車嗰時想型啲咧，佢有個低趴模式。咁啊，但係咧嗰個要記得你開車之前咧要熄咗佢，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刮你嗰個龍拱噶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咧脫困模式，佢會調到最高嘅。用2萬幾蚊將原廠避震換個國產避震，係咪傻仔咧？好，今日嘅試駕就完咗啦。如果大家對於呢個氣壓避震咧有啲咩嘢嘅諗法咧，歡迎喺評論區嗰度留言喎。我係港車北上小新，記得關注我。好，如果朋友咧對於呢個氣壓避震咧想了解多啲啊，想知道譬如點樣安裝啊，或者個價錢係點咧，歡迎你私信我㗎。咁廠家亦都同我講啊，如果有足夠多嘅朋友咧，佢願意咧係俾一個咧團購嘅優惠價大家㗎。港車北上咧都差唔多2年時間啦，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咧都已經嚟到內地咧有自駕去玩啊。咁啊，大家咧對於國產新能源車咧其實有幾熟悉咧？咁我希望咧我港車北上小新咧可以同大家咧做多啲咧國產新能源車嘅分享，亦都會同大家比較下咧香港版本同埋內地版本咧有啲咩唔一樣。希望大家要關注 subscribe 我嘅頻道，多謝。